係亦賦予咗我哋堅強、自信、更具份量嘅智慧同氣質。不過，當歲月喺面上留低咗斑駁嘅痕跡，點樣先至可以重新再現光彩，體現青春延展？顏聯舞，顏聯舞，顏聯舞，顏色生活，顏色生活。逢星期二晚11點，資深採光師 Renee 帶你進入光彩旅程，專業體驗下班時間。女性講話去做採光嘅時候，其實係咩意思咧？去做採光，就去體驗光彩旅程 Arch Beauty 亞絲美療下班時間。Renee 啊，上個禮拜咧，你喺度講緊咧，採光係唔可以處理荷爾蒙斑嘅，咁你都解釋咗點解？好唔好淨係講到採光好似唔好咁樣，其實咁就我就問你，咁採光有啲乜嘢咧？係真係可以處理到某啲部分嘅咧？咁你上個禮拜講雀斑係好大嘅，係好佢個效果係好過好過激光嘅，你話係原因就係佢話佢個侵擾性冇咁大啦，佢可以咧不知不覺間咧結咗焦之後，你結焦咧，你都摸唔到嘅，你都摸唔到嘅。嚇，咁除此之外咧，咁變咗即係個創傷性冇咁大，個復原期亦都比較短啦。咁就去不經不覺間咁咪靚咗啦。另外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咧面部嘅微絲血管啊。呢個非常之好。我做完咧，我真係自己做完咧都會好開心咧。即係啱啱，譬如好似前幾日同個客好熟嘅客做完。鼻哥周邊嘅微絲管咧，我就哇即刻冇咗，你睇下即刻我要攞塊鏡俾佢睇下，你睇下啦，好開心，哈哈哈哈咁樣笑咗出嚟。你睇下啦咁樣。係啊。咁係有時女仔啲我哋嗰個男女都係㗎。係啊。有時有啲紅筋啊，即係好幼嗰啲咧，嗰啲就係微絲血管咧現咗出嚟。係啊，酒渣鼻啦。喺嗰個成個鼻啦。男士咧就比較多啲嘅，咁咧就血管啊好紅啊，有啲痤瘡啊咁樣嘅情況啊喺個鼻嗰度，咁咧就可以大大咁樣改善。用採光啊？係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咁有好多時我哋去做 facial 或者自己啦吓，去支個鼻哥咪特別多油，特別多黑頭咁樣，又或者係用啲咁針刮兩邊比較脆弱啲嘅，咁咧就見到好多微絲管爆裂嘅，咁呢一個咧就非常之好嘅，你一即做完，即刻可以見到少咗或者冇咗，即係去咗邊啊？佢自己其實咧，佢咧係就採光啦。我哋知道唔同嘅即係有唔同嘅波段啦，唔同波段嘅光咧係即係唔同顏色咯。唔同顏色咧，佢即係遇到唔同顏色嘅嘢咧，佢會有唔同嘅反應啦。黑色佢又有佢識去分析嘅，黑色佢有黑色嘅反應啦，白色咁即係我哋嘅 collagen 啦，佢又可以刺激到佢啦。咁紅色都有啦，佢亦都可以咧令到嗰條血管咧好似溶咗咁樣嘅，係啊。咁佢個只不過係微絲血管啫，即係唔係我哋嘅動脈啊、靜脈係啦，係微絲血管啊，記住係令到嗰條血管咧可以將佢溶解咗，咁我哋自己咧就會從翻其他嘅地方咧生翻啲新嘅血管出嚟噶啦，咁啊俾翻啲新嘅血管啦，新嘅彈性啦，咁樣，因為我哋本身嗰個微絲血管咧，因為受到傷害太多，有時太凍啦、太熱啦，都會受到傷害，失去咗彈性啦，咁咧積聚咗一啲血喺度啦，咁我哋要將佢溶解咗。咁佢咧就可以其他嘅地方咧就會自己再運行翻生翻出嚟嘅。即係如你所講嘅就係用採光去處理一啲微絲血管啊，即係好似鼻翼兩側啊嗰啲。係啊，個效果係好顯著嘅。好顯著嘅。係啊，好多隻顴骨啊呢啲都有嘅。但係特別鼻咧係好顯著。但係我發覺有啲朋友咧，佢啲面皮比較薄咁，都會有㗎嘛。有啲微絲管出嚟，即係好似喺腮啊，即係兩頰嗰度咧。係啦。咁究竟用激光好，用採光去處理呢一啲微絲？嗰個用採光好。
嗱，其實激光有啲激光係專係針對微絲血管嘅，咁就要逐條去做嘅，逐條電咗去咁樣嘅，咁就即係呢個時間比較耐啲咯，都幾痛嘅。咁彩光就好處就係嗰個即係冇咁痛啦，同埋咧佢如果兩個面頰嘅地方有微絲管咧，咁我哋會用漸進式嘅方法，亦都係慢慢，因為咧就比較容易 burn。但係鼻哥咧皮膚係比較厚啲嘅，比起兩個面額，咁我哋可以用個度數咧強一啲，咁係可以好短時間好快見到個效果咯。咁我哋唔可以同兩個面額同個鼻哥一樣嘅，一樣咁強嘅，用嗰個能量，咁就會 burn 啦。咁所以其實喺中間咧係好有技巧嘅，咁亦都唔係每一個人即係我可以俾佢做客人咯，即係要經過好嚴格嘅考試啊先。咁彩光仲有啲乜嘢好處咧？嗱，即係除咗可以處理雀斑啦，一個侵擾性冇咁大啦，處理下一啲微絲血管啦。佢有另外一個好處咧，我認為佢都係幾好嘅，就係佢俾一啲容易敏感嘅皮膚。嗱，容易敏感咧，其實咧好多時咧好缺水。好缺水，咁你會乾嗬。係啦，微絲血管冇彈性，咁佢會紅啦，好容易發炎啦。佢嗰個真皮層嗰個抵抗力啊，開始唔好啦，咁佢抵抗唔到空氣裏邊細菌，佢唔可以做到一個正常嘅我哋皮膚嘅 pH 值嚟到保護自己啊。咁collagen 開始又會越嚟越少啦，因為鎖唔到水分啊嘛，流失啦，細胞萎縮啊咁啦，又特別容易有乾紋。咁佢針對佢呢一樣嘢咧就好，因為佢做咗落去之後咧，佢係會刺激翻你皮膚嘅骨膠原啦，因為佢有個熱力噶嘛，都係。咁同時間佢亦都可以修補你個微絲管，增加翻佢嗰個抵抗能力。咁呢一樣嘢咧，佢做完幾次，即係呢個彩光咧，如果係俾一啲好敏感嘅皮膚咧，其實佢做完幾次咧，你見到佢慢慢會改善嘅。甚至乎我試過一個客人咧係好紅嘅，我同佢做完即刻已經冇咁紅啦。做完呢個彩光啊，即係佢入嚟嘅時候，即係佢個面容易紅，係好紅噶，因為好敏感、好乾、好容易紅。佢走嘅時候已經係降咗一半噶啦，俾佢嚟嘅時候。咁佢亦都冇敷過任何特別咩退紅啊、抗敏嘅嘢，淨係做完個彩光啫。咁佢呢一個同敷一啲消炎啊、退紅嘅嘢有咩好處咧？佢唔會有依賴性，佢係真真正正可以令到你自己嘅底層去強化翻。其實我自己亦都親身感受過呢一個感覺㗎，即係我曾經試嘢試到好敏感啊，我都係做彩光做好翻嘅。咁佢本身咧當然你中間有個過渡期啦，要慢慢俾佢好翻，唔係做完即刻好翻晒咁樣，可能要幾次啊。咁注意保濕啊，因為保濕令到你嗰個康復能力會比較快啲。咁之後咧就增強翻你嘅抵抗力，佢慢慢係會健康翻咯自己。就唔係話我哋敷完啲嘢退咗，聽日瞓醒或者晏啲又嚟過，或者就算係睇醫生睇完，可能好啲，一停咗藥，隔幾日或者係一排又嚟過，就唔係嗰隻嘅，佢真真正正係可以強化翻你自己嘅，即係冇咗我哋可以脫離咗個依賴性啊。咁唔同話你敷完嘢或者搽完藥膏啊，一唔搽又嚟，一唔搽又嚟，有個分別喺呢一度咯。咁呢一樣嘢，我覺得佢都做得幾好噶。我聽你咁講嘅時候，我都係即係再一次加深記憶嘅，就係話啲敏感性嘅皮膚咧，往往都係偏乾啦。咁彩光咧，佢可以處理到雀斑，即係效果係即係較理想，因為侵擾性比較低，咁做咗呢個雀斑之後咧，其實就唔係好覺嘅，只不過就係個斑咧
睇起上嚟個雀斑會深色嘅少少，其實佢就記得招㗎。即係所以，譬如你嚟緊即係有咩喜慶日子啊，或者要見人咧，咁佢嗰個影響都唔係太大。亦都係最安全。係啊，即係甚至乎係比 Q Switch 咧，嗰個副作用咧係更加少嘅。即係你康復個時期咧，可能更加快啊咁咯。除此之外，你亦都話即係彩光可以處理嗰啲係即係面紅啊，或者嗰啲微絲血管啊現咗出嚟嘅時候咧，即係點樣去溶解佢啦。第三個就係話即係原來佢可以處理一啲敏感性嘅皮膚嘅，可以改善嘅。係啊。咁我就想問你嘅就係話做彩光咧，嗰個即係嗰個少少痛嘅感覺嘅比對係點樣？你轉頭答我。好啊。晚上11點46分。依家至2月20號用中銀信用卡。